好呢邊係謝希啦，咁咧我就會整一個生存，咁咧就係會叫好多個觀眾，唔係觀眾，係朋友上嚟拍嘅，係啦，咁就叫好多朋友上嚟拍嘅，咁而家已經叫咗一個啦，佢將來可能會嚟嘅，係啦，咁好啦，咁起個名先，個名冇嘅，就係冇嘅。survival 啦，咁冇嘢嘅 infinity， 我唔好搞蝕噶啦，係啊，冇錯，咁就死啦，要再整多次添，係冇搞蝕嘅，好開始，好期待，究竟係咩？哇，原來係呢啲咁樣嘅地方，咩地方？鬼地方！哇，救命，係冇錯，鬼地方，哇呢邊好叻啊！部機好叻啊！好翻啦，近翻啦。唔錯，有平原，有高山，唔錯。首先你要起翻間屋先，唔可以離個山太遠。係啦，咁我要掘木。一開始生存就梗係掘木㗎啦，係咪先？我都有睇其他 YouTuber 嘅嗰啲叫咩？嗰啲嘅生存嘅，佢哋唔係用手機玩啦，當然，好似嗰啲咁樣冇錢嘅小兄弟，只可以用手機玩。講到呢個我都好傷心，其實我自己都中意用電腦版玩嘅，不過你電腦廢啊，冇辦法，用你 Windows XP 啊有，我好似係 Windows 7。最少都要 Windows 7先翻到翻版 ，Windows 8就翻正版啦，係咪先？唔好咁嘥。好啦，連 Windows 8都冇嘅，咁遲啲咧可能會買啦。咁上中學我媽話要買呢隻，好啦，咁冇出啲，既然係咁，好啦，咁我咧就諗住喺呢度起翻間屋仔，細屋，唔係地下屋，冇錯，地下屋。我哋係好慳㗎，係咪先？而家用地下屋㗎啦。乜睇下而家好叻，一對牛，冇錯。就好似我隔離一旁白，同旁白啦，係啦，就叫旁白啦。係咯 ，OK， 我明咗啦。好啦，而家呢個要解決問題，唔好咁叻。冇錯。解決。手機太貴，OK 啊。廢㗎，好粗啊！啲手嚟啊，真係手作嚟嘅。好啦，咁一開始生存就梗係話11粒石頭啦，係咪先？咁多位買過 Minecraft 生存嘅人，會唔會咁樣玩嘅？哇，咁快鐵！我冇玩先㗎，咁樣至大家都見到啊！我已經係3人啦，可能係咪蝦人啊？問題係你才一定係人品問題。哇！咁快，2粒3粒，哇唔少喎。咩？你第一日玩 Minecraft，大發。第一日玩 Minecraft。放心啦，你隔離嗰個旁白咧，應該到時都會玩下嘅。冇錯。啲原木先。好啦，咁隔離嗰位仁兄，冇咁多價位而家。呢集玩你手機，玩你手機，佢都有手機，不過佢部手機冇買，佢唔識單就係，我都想幫佢單波，佢部手機唔知點解。咁呢個哇，頭先其實我幫佢單咗啦，其實而家先得3%，可以見佢嘅手機係當佢智能機。咪住，唔好燒住你唔好燒住你。哇！太嘈啦呢個 game。係咯，冇錯啦，因為佢隻 game 太嘈啦，所以我唔識咗。其實佢玩咩 game？使唔使同大家講下咧？應該唔使啊。之前有啲人話賣廣告，幫賣廣告呢條僆仔咧，係啦。
問我啲咁嘅問題，因為我根本就冇觀眾，係冇錯。咁我下次咧就會叫多啲都唔同嘅啦。咁咧佢哋都係 YouTuber 嚟嘅，同大家講明先。唔係呢個啊，呢個當然唔係 YouTuber 嚟嘅咧，呢個普通民眾啊，係啦。咁咧下次我就會叫佢哋一齊玩啦。咁佢哋嘅名我肯定俾大家聽先。一個就係蔡潔林 YouTuber 之一，一個就係魚柳包 YouTuber 之一。然之後咧就有好多唔同嘅朋友啦。咁我咧就唔會介紹佢哋自己。咁可能仲會有本尊哥XYX 嗰啲咁嘅人嚟嘅。當然啦，頭先嗰啲全部都係口號嚟嘅。呢個蔡潔林係真名，冇錯啦。咁咧我隔離嗰位，你爆唔爆真名我咧？爆我，我又叫鍾慧軒啦。咁都係我一個同學嚟嘅，係冇錯。咁咧我遲啲諗住4個人一齊叫，即係叫好多 friend 嚟啦。不過咧佢哋都唔嚟我屋企嘅。咁而家咧感冒發放啦，咁呢個時間我同大家講我將會做嘅嘢。係咯，咁喺將來咧，我可能會一樣好好嘢，你哋會開心嘅就係抽獎。但係抽獎嘅程式咧，我係唔會同大家講嘅，因為我都唔識，係我係唔會檢住嘅，係因為我都唔識，係冇錯啦。咁我講咗咁多次都係咁嘅。係啦，咁就繼續開始嗰個係咪高咗價？使乜咁玩嘅？係咯，咁呢個就叫希哥與伙伴的奇異生存咧，好啊，就咁啦，係啦，你晒機首先，哇，工作台劇啊，買呢個好啊，冇錯，真係呢個台。喂，真係傾住中嘅，好係咁咧，而家先一消息，全部貼咗上去，係啊，我而家冇煤喎，唔記得咗添，咁而家落去掘啦，掘到就好啦，掘到就 bad 啦，係啦。有會唔會覺得呢段片好無聊？無聊嘅話可以走嘅，因為咧我呢段片通常都係打算咧係同大家講下今日係以後同埋呢一個系列嘅長短咁樣嘅啫。呢個系列其實我真係諗住長嘅，應該會拍50集左右啦，係啦。咁每一集咧就可能會拍10分鐘到啦，咁而家都8分鐘啦，咁就係識啦。好似今日好似冇做啲咩，只做一啲 Minecraft 新手啲做嘅事啦，就係嗰啲掘木啊、劈樹啊、掘礦啊嗰啲。咁我哋係起屋呢家嘢咧，咁我哋好有 style 噶嘛，咁唔會亂咁起嘅，咁所以咧就慢慢起，冇錯啦。咁咧我哋會同大家度過一個晚上，然後先至開始唔到嗰一晚啦。我哋係慢慢嚟，好有樣嘅。我哋度過一個晚上先結束啦。不過都就係冇啦。冇嘅意思係咧，其實我哋呢個 YouTube 咧係唔可以拍喺入邊嘅，就可以拍10分鐘咁樣。咁咧我咧自己咧都係好想搞煙草嘅，不過我哋都係諗住唔搞啦。煙草即係話咧一開始嗰啲開場白嗰啲，唔係開場白嗰啲咧XX 同XX Call 咩咩啊嗰啲咧，係啦，大家都知道我講咩啦，應該。因為嗰啲全部都係好出名嘅 YouTuber 啊，有成幾千訂閱㗎，喺我眼中啊，係好出名嘅，真係好出名。係出名到一個程度咧，就係佢哋咧，其實咧，同咧咩 Jason 啊嗰啲咧，佢哋拍片咧嘅
其實大家唔使理好似我咁樣，你咁少訂閱，其實質素幾好嘅，係咪先？好啦，而家有8粒人，我可以整2張床。咁我諗住遲啲開自己開間房咁仔咁樣。哇！我唔會咁快死嘅，第一集我死輸咩人啊？哇！輸咩朋友？你哋蜘蛛個朋友點做？哇！有門喺度啊，我唔驚㗎。哇！救命啊！哎呀，唔注重美觀，啱用㗎啦。好啦，咁多位觀眾今集都差唔多。咁咧，今集就完啦。用翻我個